估唔到嚟到新加坡都空色啊！掛住譚仔三哥，唔知新加坡三哥係點嘅呢？聽聞仲有香港消失咗嘅蒜燒茄。Let's go！ 而家新加坡一共有10間譚仔三哥，我哋今次去咗唐城坊嘅分店，門口睇落都幾闊落。打開本 menu 睇下先。新加坡嘅過橋米線呢個碗係長方形㗎，而其他湯底大致上同香港都差唔多。有啲特飲喎。我哋叫咗同香港差唔多嘅份量，但係價錢就爭好遠啦。格局嚟講，同香港都係大同小異。同香港有咩分別啊？一交隻咯，你有投資選係嘛？咁平嘅呢杯嘢，我哋嘅香港係咪得咁樣叫白嘅咧？係啊，你哋翻嚟放佢一定你個飯多唔多？大碗嘅，係幾樣菜？同香港話濃比較濃咯，比較濃咯，酸啲濃啲，比較多番茄，佢係愛食吃番茄咯，係。我覺得佢仲係值得嘅。花台比較多樣嘅，其實呢個你而家少埋，係啊，但我想黐你食。地攤仔咁樣，冇分別。我同香港嗰個有講出咩分別？咁咪好咯，即係原汁原味。質感咧？就係點好啲辣啲喎，咁樣。呢個差唔多中辣咯，我覺得呢個。好食，牛肉就好似靚。我覺得麻辣好食嚟就，其實我覺得麻辣好食，但係我唔可以要3小辣，可能要到小辣先好食。米線淋軟硬咧，軟硬非常之適中㗎啦。係啊，因為佢哋呢個係新加坡特有嘅。呢個麻麻。我哋有啲面。都濃幾多嘅。加啲葱。一唔一樣啊？同香港？我珍惜啦，我再食嘅翻香港。香港有啲好食啲，有啲唔好食啲，因為注重㗎。呢個好似多蒜好多。但係憑嗰啲油，我 feel 到佢應該唔係太辣。係咪啊？唔係太辣啩？香港我食啦。你要同三哥反映下。香草雞翼。好香啊！你睇到。好似個香港滑啲。